我嗰陣時 present 嘅樣，咪有嗰啲 Q&A 時間嘅，不過就咁樣睇你點答嘅。由今次 final 就係 team project 去整一個3分鐘嘅 MV 出嚟。好迷茫。我琴日就去完呢個藝術館啦，就要寫一篇嘢去分析呢兩幅畫。點解係黃色嘅咧？點解係金色咧？點解係白色？點解係黑色咧？但係好似聽過啲人話咩黃色係，即係喺作品嚟講啦，一眼就望到嘅顏色嚟㗎。即係佢要 draw 呢個 attention。邊個講㗎？啲上網聽。我冇得咁樣寫。My friend said she heard from her。似係同人 BA teacher 我琴日我真係搞盡腦汁，我先寫到400字出嚟。我可以 feel 啲乜嘢咧？咩 emotion 咧？睇完呢幅畫之後，講明呢 feel 啲咩咧？唔係，佢係任何一幅衰之類法。所以我嗰陣時同埋試書辦嘅時候已經花咗好多時間，因為唔係好多都有畫，一啲可能就係啲 sculpture 或者係瓷器咁樣，同埋又要吹到嘅畫就更加少咯。跟住所以好難先揾到呢間。好似我嗰陣時 present 咁樣咯，又係我去到 present 當日我都唔知我 prove 係點樣，因為我哋淨係卡卡同 message 啊嘛。跟住佢哋嗰啲 icon 咧，唔係背影咧，就係狗定唔知貓咁樣咯。present 完咗咪有嗰啲 Q&A 時間嘅，我就話啊，我可唔可以嗌埋我啲組員一齊答咁樣啦？佢就 OK。跟住但係總之啲人問完問題之後咧，因為我唔知邊個啊，用眼神咁喺度求助啦、求救咁樣。跟住但係咧，又冇人理我喎，你明唔明？個個就咁樣。跟住我就喺度揾，比較似係會係我組員嘅女仔啦。跟住喺度揾一路揾，係揾唔到。你可以眼神俾少少，即係佢啊，即係 show 你係我嗰組嘅 signal 俾我咁樣，無啦個個就係咁樣。跟住之後後尾無啦有個男仔出聲，做乜嘢我覺得第一時間我諗法係，跟住點知佢係我組員啦。睇我個 desktop 都好明顯知我係 P 超 P 嘅 P 啦。我俾你睇下，連嘢都唔識。你開幾多個 tab 啊？嚟韓國之前嗰啲嘢，即係2年之前。呢個都唔知仲有幾多個重疊咗。果然唔係得我一個係咁樣。咁我都唔係好誇張啫，我都好 organize 啦。我仲係唔 save 名。咦，我都係喎。download 多唔知咩 song 咁樣。都係臨時臨急揾日期咯，3跟住 G 咁樣。我都係 T M P。即係 final F 跟住啊再改 F F， 跟住 F F F。final underscore final 咁樣。跟住但係我呢度係被生活逼成一小角嘅 J。
咩？琴日做㗎，即係純粹係 double check。2 hours later， 終於剪完同埋 final check 完條片啦，而家等緊佢輸出，跟住就要開始去翻呢個 law 嘅懷抱。好迷茫，完全唔知自己喺度睇緊啲乜嘢，隻字都睇得明，加埋都唔知佢噏乜嘢。買咗第二件事，唉，點解要讀啲咁嘅嘢？唔好睇啦，你唔識㗎啦。走啦係嘛？翻屋企啦，翻屋企瞓啦。呢個就係啱啱做好嘅 Conti，即係分鏡劇本啦，就會見到有 shot number，每個 shot 嘅 cap screen，跟住之後大概嗰個 shot 係講啲乜嘢內容，嗰個背景音樂，因為我哋係 MV 嘅分鏡劇本，所以就會見到係寫前奏啦，然後根據每個歌詞分成一個個 shot 咯，隔離就係嗰個 shot 係條片入邊嘅幾分幾秒咁樣，係啦，就大概係咁樣。另外呢個就係聽日 present 嘅時候嘅 PowerPoint， 因為唔使好詳細咁樣 present 啦，只係大概1-2分鐘，所以 PowerPoint 都幾簡單咯。距離完成就剩翻1日啦，今朝就翻咗學校上埋最尾嗰一堂，就係一個叫蓬鬆斜窄嘅 course 嚟嘅。我哋 midterm 就係考試嘅形式，然後今次 final 咧就係用 team project 嘅形式，就根據我哋上堂學嘅可能點樣拍嘅角度啊，或者一啲技巧啊，就去整一個3分鐘嘅 MV 出嚟，就由畫 storyboard 開始去到拍啦，然後有一啲組就係有另外揾人去演嘅，咁我哋組咧就我哋自己去演咁樣，去到剪接所有嘅過程全部都係我哋自己要負責。咁今日就係一個類似係播映會，每組就好簡單咁 present 一下，大概係講啲咩嘢嘅內容嘅 MV 啊，即係有啲咩 message 或者啲咩主題係想帶出，跟住就每組喺度播翻自己製作嘅 MV 咁樣啦。就終於嗰堂就上晒啦，就剩翻聽日嘅考試。咁聽日呢，我好似冇好詳細咁同大家講過係一個咩考試，即係一個點樣嘅 course 嚟啦。咁聽日嗰堂呢，就係叫 언론법제，就係講一啲 law 上面嘅嘢嘅，其中幾個 chapter 就係명예훼손、사생활침해、 허위사실，即係講一啲 fake news 咁樣，同埋就係採訪嘅時候有啲咩要注意，報道嘅時候有邊啲行為可能會被視為違法咁樣，咁就要讀呢啲嘢咯。會係好似3條問題，就以 essay 嘅方式咁樣去考咯。因為我喺屋企咧係絕對專心唔到去溫書嘅人啦，所以而家又決定要出去咖啡嗰度做嘢啦。Let's go！我哋學校 canteen 咧喺肺炎呢2年都改咗好多咯，即係啲餐廳本身唔係呢幾間嚟嘅，而家佢有火鍋區、麵包麻辣、炸醬麵、炸豬扒、麻辣燙呢啲食咯。其實呢度仲係 food court 咁樣啦，其中一個真係真正係攞 tray 咁樣去食黑潮嘅學校 canteen 就喺樓上啦，就係同一棟嘢嘅3樓。但係啱啱睇完個 menu 就冇咩想食，所以就冇去到嗰度。
拜。